叫做 Jason， 我就喺2017年嗰陣，我就發現我自己嚟講咧，就係有呢個大腸癌。喺嗰段時間嚟講咧，係我第一次喺人生裏邊嚟講咧，最大個打擊。醫生就話我個大腸咧就有3個腫瘤。咁呢3個腫瘤裏邊嚟講咧，其中有一個咧係已經係去到第3期嘅 B。咁所以醫生就建議我咧，一定要成條大腸割晒。原來我哋一個人體嘅大腸咧係有5尺長嘅，小腸就有20尺。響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咧，我就嘗試就揾一啲人幫忙。咁啲人咧就介紹我咧就話你去國星問下啦咁樣。咁最主要個目的嚟講咧就係我嘅生活點去安排咧咁樣。咁又要去手術啦。咁第二樣嘢嚟講咧，梗係家庭自己嘅財政狀況啦。咁佢嚟到國星嚟講咧，佢哋好幫忙，咁就話俾我聽咧，你可以申請咧呢個係 working disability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原來咧即係每個月咧，佢哋都係有聚會啊，或者我哋有出去郊遊啊咁樣。咁喺嗰段時間嚟講咧，就喺國星認識到好多不同類型嘅癌友。當開始做化療嗰陣時嚟講咧，個心裏邊嚟講咧，自己都係好恐懼，係唔知道自己呢啲化療係有啲乜嘢咁啊，同埋個影響力有幾大。咁醫生一早已經講咗話俾我聽咧，你將會面對咧就係要做8次嘅化療，每一次咧係需要做差唔多4個鐘頭。吊完針之後嗰啲後遺症咧就會有出現啦，因為嗰陣時嚟講吊咗4個鐘頭之後咧，隻手臂咧，因為我哋係吊響手打入去嘅，咁所以個成隻手臂咧係好凍嘅，凍到好似完全冇知覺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你有人一拍你咧，好似成萬支針插落你度咁樣，同埋你唔可以掂到啲凍嘢，一掂啲凍嘢咧，你成個好似觸電咁嘅樣嘅咁啊！喺2017年年初我就開刀做手術，要做化療。我年尾咧，我爸爸咧17年年尾嗰陣時咧就發現佢有腦癌。咁喺2018年咧，佢個腦癌再復發之後，跟住就 pass away 啦。咁所以喺嗰個年度裏邊嚟講咧，我嘅人生亦都係好 depressed 嘅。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恢復翻晒個心情啊，各方面所有嘅嘢咧，就過咗5年之後咧，醫生已經話唔需要嚟啦。咁你都睇埋我今次咧都冇咩事幹，同埋你都 keep 得好好。咁身體狀況嚟講咧，又開咗刀跌咗20磅。喺整個化療過程裏面咧，醫生都仲俾我一個好鼓勵嘅説話，就係話佢話我個病人好似你咁乖咧就好啦。每做一次化療咧，你仲可以增磅嘅。我未見過有人做化療有增磅嘅，你係做每一次咧，你都有增磅，咁恢復翻晒我所有嘅體力。但喺最後一次嗰陣時嚟講，醫生就話 Jason 有個唔係咁好嘅消息。咁我話咩事啊？咁樣我當時仲係揸緊車嘅。咁佢話喺你個肝臟嗰度咧，就發現另外一個泡喺度。咁我喺2021年咧2月份嗰陣時嚟講咧，我就要接受做呢個肝臟手術。咁呢個咧亦都係非常之大手術。咁做咗晒12次嘅化療之後嚟講咧，以為係大致上應該做佢肝就切咗啦，樣嘢恢復翻正常。到大約係2022年度啦，就發現我個康復嗰度咧又有個腫瘤，而且都又係靠近呢個腎臟嗰邊，就第3次開刀啦。就係喺個康復嗰度咧，就割咗個腫瘤之後咧，我仲要做25次嘅電療，唔夠7個月之後咧 cancer 又話翻嚟啦。係喺呢個係大約係2022年11月度啦，又喺個肝臟嗰邊咧，就話近住肝臟嘅位置嚟講咧，又發現我有呢個腫瘤。呢個腫瘤嚟講都比較近呢個肝臟嗰邊嘅又係。咁佢話咧就要我先做4次嘅化療 ，OK。先做4次嘅化療，希望將呢個腫瘤咧係縮細咗佢，然之後咧就再用佢哋嘅新嘅科技咧，嗰次就唔係開刀啦，就改用呢個消融嘅手術，係用啲醫生解釋俾我咧，就話用2支鋼針定係咩，直接去到個腫瘤嗰度去燒死佢。咁但係始終都要喺個肚皮開窿㗎啦 ，OK， 唔係話咁唔係透視咁射落去啦，好似開幾個窿咁樣，咁佢要插
嗰啲鋼針入去裏邊嚟消融佢。呢個手術嚟講咧，做嘅康復時間嚟講咧都好快脆，唔係話咁辛苦。大約係2023年嘅7、8月嗰段時間嚟講咧，第4次個腫瘤，又話喺我康復嗰咧，又發現翻個腫瘤，定有醫生就話俾我聽，你就要去做化療啦。因為我以前做咗咁多化療咧，到依家嚟講咧，佢就再開始咧就係要用比較強啲嘅藥俾我，就係 target therapy。用呢個 target therapy 咧，我都會覺得係真係好辛苦，真係好辛苦。即係主要就係醫生一發覺個腫瘤咧係有好明顯咁樣縮細咗，咁咧就即刻咧就手術科醫生咧就話我即刻馬上開刀就割咗佢。咁喺嗰個時間嚟講咧，咁我就已經係做咗第5次嘅手術啦。喺2024年嗰陣時，又話我個康復嗰度有個腫瘤。咁康復嗰度有個腫瘤嚟講咧，咁嗰陣時個醫生咧就話呢個腫瘤咧唔夠膽講佢話一定係 cancer，即係佢話佢個跡象嚟講咧就唔係話發展得咁快。咁啊喺度話，譬如我同我做一個觀察期，好彩嘅就係嗰個腫瘤咧係唔係話點樣變化，都係好 stable 咁樣喺度，都冇咩特別進展。咁但係個手術醫生咧，佢就建議我咧，佢話既然喺呢個咁穩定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又最好都係再開一次刀，切除咗佢。咁我話又開刀，哇！我係人嚟㗎，你估豬咩？係咁開刀咁啊，極之係唔想嘅。舊年年尾嘅時間咧，我係再開刀做手術。第6次，響我發現自己有 cancer 嗰陣時嚟講咧，我就覺得我嘅人生觀亦都改變咗好多。以前咧，我只係會有一樣嘢就係諗住自己，亦都可以好坦白講句，以前我嘅執着嚟講咧，我淨係會點樣去揾錢，我嘅工作點樣可以令屋企嘅生活好啲咁。無論你點樣搏命都好，或者乜嘢都好，親情係最緊要嘅。我好感恩，亦都係我都可以咁樣講話，公開咗我好感恩我嗰啲仔女對我嘅關心。但係before我之前嚟講咧，我有冇諗過佢哋咧？我諗我都疏忽咗咁樣。同埋就我已故咗嘅爸爸，佢喺我未有 cancer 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覺得佢老人家佢自己搞掂㗎啦咁樣，我都會係好疏忽嘅。但係到我有時間嘅時候嚟講咧，我唯一一樣嘢同佢講就係：爸爸，我對你唔住，我唔知道我人生有幾遠，我會可能行先過你，但係你要自己照顧自己。我嗰陣時覺得咧，就係神俾我一個後盾去支持我，你捱過佢啦。每一日我都會係祈禱。我覺得嚟講咧，神係俾咗我一個新嘅生命，等我有一個精神寄託同埋一個信仰，為我自己去繼續奮鬥落去。每一日我自己咧都一定強迫自己咧係要做翻幾多個時間嘅運動。亦都好希望我哋所有嘅癌友，最緊要嚟講咧，喺呢段時間嚟講咧，你係要堅持你自己嗰種信心。家人，你為家人着想，為你自己着想，點樣去打好呢場仗？